呢個徽章咧係啲好似啲咩送嘅啦。咁咧呢個藍色咧就係一個好古怪嘅大學人咧係送嘅。咁咧呢個徽章就係佢噶啦。咁呢個好似一個徽章咧，我仲有好多嗰啲呢啲徽章，但係咧我就影唔到你啊！去晒邊，唔好影我啦！影我你個手啊！唔好嘈聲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有十字架嘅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佢咧係一個十字架嘅 file 嚟嘅，所以佢有個 file 係有呢張卡夾住咗嘅。咁咧好啦，我介紹呢兩張啦。呢張咧喺深水埗買嘅呢張卡，咁咧佢呢個有9折送嘅會員卡嘅遊戲嚟嘅。唔覺得咯？安靜。咁咧呢度你知唔知點解有黑色？你平時媽咪嗰啲卡都應該有黑色，不過多數都係冇嘅。咁呢張會員卡咧就送Bees and Butterfly 咁樣嘅。咁呢張就係 mini 嘅 ，mini 就係mini 就係粉紅色嘅呢張。其實佢哋調轉咧係一樣㗎。係啊，咁咧，如果佢哋調轉就一樣嘅，咁咧。咪兩張 mini 啊！嘅 mini 就係粉紅色，多士就係紫色。邊個多士啊？多士個。咁咧，佢會有時會調轉咗，有時同一同嘅。咁咧，呢度咧就係會計翻 Happy Birthday M。咁咧，依家咧就有2包糖嘅。咁咧，呢2包糖咧就係可樂嘅。你咧搣咗個出嚟有得飲可樂，咁你仲有咬咗個出嚟嘅。咁咧呢個同頭先介紹嗰一，有啲係淺黃黃地，有啲係深色，我就唔知咩色啦，深啡色啦咁樣嘅。咁咧呢個咧，我要幫你記錄低嘅，係記錄簿嚟嘅呢個。唔似啊！你要求其玩一頁啦。咁呢個記錄簿咧係寫低你嘢嘅。咁咧，譬如咧，如果你日記咧，你可以寫低你今日有咩開心啦。咁咧呢個咧就咧係俾你用嘅。咁第時你揾到我之後咧，就會俾其他 WhatsApp 你哋嘅。咁譬如我媽咪個 WhatsApp 都會俾你。咩 WhatsApp 啊？你都未有 WhatsApp？係啊，咁暫時未有嘅。咁咧？停得未啊？未得。咁咧？停得啦！未得。暫停。咁咧？我就係係咁先，係咁先。咁今日我嘅介紹就差唔多啦，因為時間關係。咩時間關係啊？拜拜。